試下呢架可唔可以撥過嚟？呢架可唔可以撥過嚟？咁試咗邊架先啊？呢架啦，好似呢架好啲，但會唔會個波頂住咧？唔知咧。哎呀，個波會頂住。哇！你解到啦，係咁樣玩㗎，原來。係咁玩。我一陣要去叫佢睇。Good。我過少少。我哋要沙冷仔車，唔係係Toy Story先呢個Toy Story車。喂！去最後啊？唔係啊。哇！做咩要平衡佢啊？佢明明哎呀，我哋玩錯咗方法啦！哎呀，去咗呢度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搞嗰架先。哎唷！而家真正嘅玩法係咁㗎，原來。呢個最後，我好驚佢平衡啊！都有機。喂，點啊？啱啊！佢後面撥出嚟。喂！撥佢出嚟！哇！升去嗰度嘅。我哋呢個沙冷仔巴士啊！唔好平衡佢就得㗎啦。點解平衡唔到呢？哇！反咗嗰度嘅，點解？咁搞咗咩先啊？雪糕車先啦。好啊，咁我哋搞雪糕車先啦。哎呀，有機會平衡，都有機會。哎呀！哇！又平咗盡啦，又真係平衡咗。沙冷仔巴士，最後啦！哎呀，佢可能會撥到佢後面。哎呀！就係沙冷仔巴士，只要唔好平衡佢就得㗎。好，噴出少少出嚟。差少少，而家斜啲可能好啲。我整得好㗎，少少啫。哎呀，慘㗎嘛！係咯。如果就後加少就好啲。哎呀，夾起咗啊！喺嗰條窿，嗰個窿度出嚟㗎。到，想停！哇！啱啊，咁樣掂啊！加油！雪糕車！玩咗出嚟！